好，歡迎收睇我 channel，我係神奇美月。咁今日會教大家整呢嚿拉麵膠啦，可以好好拉嘅，咁係冇咁黐就得咋。大嚿啲梗係好篤啲啊，但係依家已經我覺得佢好好篤噶啦，但佢唔水咯。都問題在於佢唔水啊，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哋依家就繼續開始整啦。我哋開始整，事不宜遲，開始整啦。我就收翻埋嗰嚿拉麵膠先嚇。跟住首先第一件事我哋準備材料好少啫，好啦，顏料啦。首先就喺呢度，跟住就係喺呢個你裝嘅容器嗰度搽，狠狠地搽一搽大家醬，係啦，掹走呢嚿嘢佢先。好啦，得啦，已經係有呢啲啦。咁樣之後咧，就要擠啲咁丁就夠嘅顏料落去。啲咁丁啦，但係要深少少，因為等陣間白膠漿會染到冇咁深嘅，會淺咗嘅。所以咧，我嗰嚿咧都豆其實都差唔多，跟住喺度狂撈啦，撈勻佢啦。其實一個兜就夠，大家唔使準備咁多，同埋一支棒就 OK 嘅。其他啲唔使要嘅。我後面嗰個兜大家唔好理佢啦，佢裝洗衣粉水嘅，即係整完之後佢會好黐手啦。但係大家浸少少，再搓一搓佢就冇咁黐嘅。好啦，我哋就加木工用嘅白膠漿，我唔知其他隻係得唔得啦。咁我擠㗎啦。等陣我去裝啲水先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倒少少水啦，因為我想個水先。What the？ 係咪太多啦？我唔知成唔成功㗎。咁多，成功咗喎。等佢完全融合咗佢之後，就應該差唔多啦。我哋就係要呢種狀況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sorry 啊，啲音樂可能有啲嘈。係咯。再倒少少啲神秘水，神秘水梗係大家都知嘅。係啊，神秘水會最後揭曉嘅，所以呢就唔叫神秘水啦。好黐喎！跟住我哋就係咁啦。所以咧材料淨係得材料得神秘水啦。唔得，係想講出嚟啊！點算啊？咪守口如瓶啊嘛，話好咗。已經好失奇啊嘛，而家。你可以加少少水落去，少少夠，唔好太多。佢而家係勁好拉嘅狀況。啱啱整好咧，大家唔可以俾佢掂太多空氣太耐，通常拉麵膠都係咁嘅。我估咋？跌咗出去，走開去。其實我係唔太中意好惡劣咁對待嚿拉麵膠嘅。咁我唔知要唔要同我唔知玩唔玩 A&Q 唔係 Q&A 啊，我唔知玩唔玩好啊。因為我有啲想拍啊，但係不如公眾投票決定啦。如果訂閱人數咧就到咗30人咯，我就玩 A&Q Q&A。點就係講錯㗎？我個口好難讀啊 ！Q&A 唔係 A&Q， 唔係 Q&A 嘅 A&Q 係 Q&A。咪罰我自己讀咁耐啊！雖然呢啲粒粒可能有啲阻地。
咁其實係撈嗰陣時嘅步驟係有啲，大家可能音樂會有啲煩啦。咁佢而家係超靚嘅時候，但係咧我哋依家咧又唔可以令佢太咩，所以我哋就加埋落呢個嘢度。呢個鬼好水咩？咪睇一嚿拉麵膠咪睇，點解覺得好怪嘅？有啲怪怪地啊！好似怪咯。就好黐手咯，而家係勁黐手啊！而家係，因為大家都想知道點解我要重拍咧，因為上一次教得好似唔太詳細嘅，因為有啲係 cut 咗好多咯，係 N 多，因為嗰日我用手揸 cam 啊，唔似依家咁咯，係而家已經勁好拉啦。